今日推介一匹有啲分頭嘅半冷門馬，就第二場嘅4班千二啊，咁呢隻就係精英大師，隸屬呢個深圳城馬房嘅。咁呢個1000米閘喺從化市嘅。體力咧出閘就比較慢啲啊。另外休息咗一段時間嘅杜宇橋咧，咁喺前面呢隻白鼻梁呢隻啦白色衫、黃色帽貼欄嘅內欄咧就係精英大師白鼻梁嘅，中間第。沿途3隻馬都喺前面爭持嘅中間嗰隻咧就可靠大師啦。今日都係同場嘅啦。喺第二場㗎，但係大熱門。精英大師咧就10幾倍嘅冷門有啲分頭啦，所以推介俾大家留意下啦。如果大家有膽嘅，可以拖下腳沿途都喺入邊㗎啦。一路撳住嘅，其實大家都但係可靠大師咧就騎咗幾步穿咗出嚟但係咧其實佢喺入邊咧，精英大師咧都係撳住佢啫喎輕鬆過佢。但係咧就第二場大熱門啦，嗰隻馬就我覺得就麻麻地啫即係唔係話唔好，但係冇乜直播價值。不如睺下精英大師啦，大家都會喺前面放㗎啦。今晚一隻10檔，一隻就4檔可靠大師。可靠大師又熱門，買少少 win 批玩下啦。呢隻馬葉楚航嘅馬。